哇！呢間岩料理啊，聽聞澳門本地人無人不知、無人不曉噶啦。喂 ，Michael、Max， 話明澳門深度遊，做乜帶我嚟食日本料理啊？咁啊，最主要依餐咧，帶位靚仔俾大家認識下啦。呢個澳門本地嘅博主 Michael 哥，今日真係其實真係好開心，係啦，幾耐冇同嗰啲靚女食飯。啊，再俾啲情緒㗎。多謝 Michael 哥，上隻船先。今日嗰啲係咩貨啊？今日我哋嘅飛機貨咧係有呢個赤拉豆嘅生蠔啦，同埋呢個俄羅嘅蜜金雕、俄羅斯嘅馬笨海膽，同埋呢個金目雕。呢個船入邊咧，我哋買一條嘅黑雕嘅刺身嘅。就呢隻蝦最精髓係咩啊？蝦膠啲膏。唔緊要正。真係識啜㗎喎！哇！呢款係黑雕刺身，一定要厚切先會做到咁爽脆嘅口感啊！佢唔係好似嗰啲三文魚咁樣肉口即化，啲皮係脆脆地嘅，正。呢個啱啱今日飛機到嘅飛機貨啊，爆晒油脂，仲要係好綿嗰種，幸福。法國士拉道生蠔，生蠔裡面嘅勞斯萊斯，唔使我多介紹啦啩，我自己都可以拍佢一打，好清甜，而且個枕位個帶子位咧爽脆嘅，正領貨新鮮。講到海膽，只有馬糞海膽先可以做到咁鮮甜、咁 creamy，同埋有陣淡淡嘅奶油香啊！好正。呢款係金目雕，海魚裡面嘅極品。呢隻就係英文啲啦，同呢隻唔一樣。佢都係綿肥，好好食喎呢個。好鮮甜，好爽脆喎。係，而且我中意食呢啲咧薄粉啊，唔係嗰啲口醬。嗱，乾就話明乾啦，成隻拍。哇！飆晒汁，真係日本和牛當飯，有好嘢肯定分享咗俾身邊嘅朋友先啦。嗱，兩位女仔，我為你。歡迎整翻個天婦羅。咦，軟殼蟹喎，食蟹唔掠骨，你試過未啊？食到乾乾地嘴，飲下湯先。大肉蟹膏再加埋蟹子，可想而知佢幾鮮啦。佢嗰啲蟹子咧，你飲到喺入邊嘅時候咧，食到最其實岩呢個日本料理咧，其實好多人飯。除咗刺身之外咧，烤串都係佢哋一絕嘅。棍對棍啦，你哋兩個。對棍啦嚇。華山論劍。做咩？我喺嗰大機大啲啲，你睇呢啲。今日你埋單，你話事，你大啲嗰啲，我直頭冇添，冇所謂。咗先係。哇！千六蚊咁幾多係㗎？岩料理呢度做嘅嘢真係唔會揸流攤啊！一碗魚湯啊，佢都會先將啲魚頭同魚骨中爛佢，再去滾湯，溝通唔鮮就假啦。其實佢哋仲有好多招牌菜嘅，食日本嘢主打一定要新鮮啦。每日嘅飛機貨到埗，呢度啊絕對值得我哋 family 再嚟嘅。